而家時間所剩無幾，咁我要落翻去先，好似呢度全部都係女裝嚟㗎。成個就係 GD 嘅反叛感覺啊！我老公咁型得唔得㗎？我係咁聽到佢話我條頸好短，又唔知好肥，有冇令你心動嘅感覺？有啊，個心跳就寫出嚟。今次泰國小丸大改造嘅勝出者就係、其實我由細到大都有個時裝嘅夢。Ladies and gentlemen，歡迎嚟到第一集嘅 To Do Chris 嘅大改造，可能亦都係最後一集。唔緊要，不過打響頭炮嘅我哋梗係請咗個重量級嘅嘉賓，就係由泰國遠道而嚟、穿州過省嘅泰國小丸。真有重量級㗎！你好，收啲卡，因為咧呢個第一集嘅被改造嘅對象就係小丸啦，咁所以我哋都要揾翻兩個咧好重量級嘅參賽者嚟幫佢大改造嘅。第一位就係 To Do Chris。Hello， 歡迎翻嚟收睇 To Do Chris。好而第二位咧就係最熟悉小丸身體結構嘅人，丸太 Bella。我係摸過小丸身上面每一寸肌膚嘅 Bella。好口濕。咁我哋今集咧玩嘅內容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就會 set 咗兩個任務嘅場景題啦，就俾兩位參賽者咧幫小丸去配搭兩套咧全新嘅造型俾佢試着嘅。你而家心情如何啊？被改造嘅小丸。少少緊張，有少少冒汗，係熱啫係嘛？驚驚地。咁好啦，我哋事不宜遲啦，開始咯喎！好 ，Go！好，小丸，你今日咧就係被改造嘅對象啦。咁你平時咧喺香港或者泰國嘅衣着打扮係點樣嘅咧？十分之求其，係啊，因為大家都知道泰國天氣係好熱㗎嘛，咁啊，所以就一定係冇穿搭咯，一定係短褲、短衫、短褲、短衫。咁你期望今日兩位參賽者幫你改造成點咧？歪文咁咯。即係因為我印象中咧，即係體型同我差唔多，又有啲即係好 fashion 咁樣樣咧，就應該係歪文咁樣樣。好啦，嚟到第一回合咧，個題目就係、假如將來小丸即係妹妹會帶佢嘅第一任男朋友見你哋，咁小丸當日食飯嘅衣着究竟要點樣咧？第一任男朋友第一任男朋友，你哋有冇幻想過啊？冇。真係冇咩咁快啫，而家咁又係。咁咧，我哋呢個任務咧限時就係20分鐘嘅。我哋呢度個時裝店有幾層嘅，咁就任你哋去揀啦。咁就幫小丸由頭到腳襯一套衫出嚟。OK，襯埋袋，襯埋袋咯，襯埋鞋啦。點解突然間要交埋？你食飯都要帶袋噶嘛？係咪？又要帶袋啲咩？係啦。帶啲咩啊？帶啲咩？袋把刀。要裝。咁開始計時噶咯喎。好，3、2、1，Go！好啦，我決定咧喺呢一層度揀咗先，因為我啱啱咧已經偷雞咧立咗眼，我覺得有啲好啱小丸嘅潮服。我講咗咧，要見女婿咧，唔一定要好時時正正嘅，你要下馬威俾佢見到，咦，我做老豆都可以好型嘅。嗱，我啱啱已經見到咧，Army 最新翻嘅呢個而家超 hit 嘅驚皮啦、啡色褸啦。嗱，泰國佢一定出熱痱㗎啦，但我唔理佢啦。為咗靚，咁你覺得呢個第一個場景呢個任務難唔難呢？我覺得 OK 嘅，因為咧我腦海裏面咧，如果你要見未來女婿第一個 look 嘅話咧，我覺得要俾佢覺得，咦，呢個未來外父好潮好型嘅，同佢傾到偈嘅，所以咧我決定嚟個反傳統，我決定打扮到小丸好似潮童咁，令到俾個下馬威佢未來女婿，等佢覺得，咦，你要娶我個女嘅話，過咗佢個關先。佢話要將我變成潮童喎。潮童。我心目中嘅潮童啊，咁快諗有 BB 抱孫啊你？唔係我潮童，我再年輕啲就係 BB。咁如果做你個未來女婿有咩條件呢？你覺得？靚仔有錢成熟穩重，高智商，高大威猛，大隻，我冇嗰啲咯。將我呢個嗰個咩
專改變一下。咁你覺得你想會係泰國人定係香港人會好啲？冇所謂嘅，西人都得嘅。妹妹有冇開始有少少春心蕩漾嗰啲啊？佢話佢有 boyfriend， 係啊，佢早幾個月話佢有 boyfriend， 但係都係小朋友玩嗰啲啦。我唔知佢知唔知 boyfriend 嘅意思啦咁樣，即係佢話佢有，但係好快就散咗啦已經，見都未見過，散咗啦。點解你好似一見都未揀到嘅？我揀到㗎啦，但係咧我心裏面實在有太多 idea 啦，所以我唔知道應該邊度入手好。你初步有冇話諗咩顏色啊？初步咧，我係覺得應該要好潮嘅，但係我又覺得如果太潮嘅話，可能會嚇親未來女婿，所以就可能潮得嚟又有少少斯文 feel， 望落去咧唔會係老土嘅嗰啲超荒謬嘅 look 咯，但係望落去咦好 clean 好型仔嘅。我嘅策略係要揾小幫手。我真係我一入到嚟，我完全係毫無頭緒，明唔明啊？好少接觸呢方面嘅嘢啊，所以我有少少苦惱，有少少緊張。我頭先喺門口嘅時候，我內心緊張咗30秒鐘。其實咧，老實講咧，頭先我第一下睇到嗰個任務嘅時候，我覺得個腦海入邊係中山裝。因為事緣係有一次我同佢好似試過一啲比較正式嘅外套嘅時候，佢一着上去金仔咁嘅款，我就諗起中山裝呢個嘢深深植入我個腦海入邊。我出發，其實頭先咧講中山裝咧，其實有少少出 cheat 嘅，一定唔係中山裝啦。見到外父着到好似金仔咁好古怪啊嘛，咁我其實呢個策略應該係荒謬啲，有件外套咁樣樣嘅，但係呢度女裝嚟喎，幾靚喎呢件衫嚇。所以咧，起碼有啲外套睇落去年輕得嚟咧，有啲 sharp 醒咁樣樣啦。揾下小幫手先，頭先唔係有個小幫手嘅咩？好靚啲衫，哇！變咗我自己睇衫㗎啦。先唔理季節，我覺得有件外套係必須嘅，睇落好似荒謬啲。哦，呢個咯，幾有型喎！豬豬柳，好靚啊呢個，呢個都幾靚。小娟啱唔啱着嘅呢個？呢個都好得意啊！咁我要落翻去先，好似呢度全部都係女裝嚟㗎。你喺度做咩啊？睇下你咯，睇下你。我想揀件外套俾佢，半荒謬咁樣樣。好啊，佢未試過着西裝褸㗎，定係呢個西裝褸都有靚。咁但係入邊要着咩啊？我想講咧，佢頭先好大聲咁講話，我未試過着西裝褸。平時翻工咪着西裝褸咯，以前見客咪着西裝褸咯。咩未試過着西裝褸啊？呢個褲會啱佢着啊？唉，仲話了解我。而家時間所剩無幾，我見到 Bella 已經揾咗好靚嘅褲，我要睇埋迅速上面呢一層有啲咩先。呢啲好似太誇張喎，太姣啊呢啲。嗱，要講夠潮嘅話咧 ，Rick Owens 應該 OK 嘅，但係咧 Rick Owens 又會唔會太過前衛咧？對小娟嚟講，好難拿捏啊嗰個中間位。呢一層咧應該係啱我口味多啲嘅，因為咧大家見到有 Simone Rocha 啦，有 Rick Owens 啦，跟住咧係有 MM 㗎。MM 其實有啲款咧都可以幾 subtle， 但係又有 MM 嘅風格嘅。嗱，呢一啲大件，有啲解扣風咁樣。咦，其實呢件好 OK， 呢件 MM 正。我攞先。Jil Sander 咧，佢嘅設計就好 clean 啦。其實咧呢一啲都幾型嘅喎。嗱，佢個質地咁樣咧，其實泰國着都 OK 嘅。雖然咧佢個物料有啲厚啊嚇，但係咧佢個 cutting 咧係闊。大家睇下咧，佢個細節位就係佢呢一個扣啦，幾靚幾型。咁就當 accessories 咁樣噶啦，其實，但會唔會冇咁誇張，即係唔夠搶咧？如果未來女婿見到小丸着住山本耀司，又會唔會嚇親咧？呢一啲咧，褲，咦幾襯啱 MM 嗰件喎。其實呢啲褲西褲咧，即使喺泰國咧，因為佢好闊啊，同埋佢個物料咧係好薄咧，都唔會話太難受嘅。呢件 OK 喎，好型喎。嗱，今次咧個 styling 係要揀埋個袋嘅。
咁呢一個袋我覺得好得。大家記唔記得咧？我喺巴黎嗰個 vlog 咧，我係有諗過買嘅，但係最後我都冇揀到，因為我買太多其他嘢啦。咁但係 Jacquemus 呢一個袋咧，我覺得佢係formal得嚟咧，裝到嘢啦，但係佢有呢啲小 details 咧，好靚。我係爭緊一對鞋啫，但係其實咧啱啱嗰個 look 咧，其實着就咁波鞋咧都應該 handle 到嘅。但係你要再 total look 啲嘅話咧，其實着翻皮鞋嘅 sneaker 都 OK。Mihala 呢對係靚嘅，大家都識㗎啦，熔岩鞋。咁其實同 MM 嘅 style 都好襯，我自己覺得。好似揀一對 MMY 俾佢都 OK 喎，同啱啱條西褲勁襯咯。我而家翻到嚟呢個基地啦，咁咧我係比原定時間咧係早咗5分鐘㗎，佢哋係仲未揀完㗎。我覺得咧我揀呢一套咧應該有得贏嘅，又保守得嚟，又有啲潮，又有啲型。又啱小丸，有啲咩策略？因為我想塑造一個所有人都冇見過嘅小丸形象出嚟。呢一個係我今日嘅終極目標，就係令人眼前一亮嘅小丸。但係你嘅對手係 Bella 喎，最熟悉佢身體嘅人。呢一個就係最大嘅難關啦，因為佢一定知道小丸中意着啲乜嘢，而我係唔知道小丸應該中意着啲咩。但係我想佢突破自己，有一個新嘗試，用一個全新嘅形象見大家。呢個真係好大，4層樓，20分鐘，其實每層只可以分5分鐘嘅時間，因為唔熟路，所以多謝你幫手。但係咧，我知道其實咧，小丸係中意咩衫嘅，佢年年都會着 Alpha Industry 嘅衫，年冬天一定會着。我想去挑戰呢啲喎。但係佢本身條頸好短噶咯喎，着埋呢個會唔會冇頸啊？我想講我好心痛。乜嘢啊？黐線！我想講我好心痛。我係咁聽到佢話我條頸好短，又唔知好肥，係咁講我啲缺點。唞一陣先。呢個都好靚喎，其實我中意呢啲衫喎，我中意有靚嘅衫。肥仔係要着有靚嘅衫，我成日都覺得。你過嚟啊！中箭乜嘢啊？咩肥仔啊？咩又頸短啊？中山裝嘅 feel 啊，完美襯。領導人，你可唔可以過嚟着呢件衫啊？呢件係透窿嘅。係啊，可以識友下男朋友，睇下佢係咪真心愛你個女咯。咁如果識友到咁點算咧？識友到咁又拒絕佢咯，點算啊？我驚我墮入愛河啊！黐線！你可唔可以唔好再浪費我時間啊？咩浪費你時間啊？我自己喺度睇緊嘢，你咪做嘢咯，你咪揾衫，冇人叫你過嚟睇住我啊，大佬！既然阿 Chris 係要走潮童路線，我就要同你走正式啲。即刻有賭神嘅 feel。嚇！完全冇 feel 喎。係咩？你好似着錯衫咁樣喎，呢位師兄。呢個擺喺邊？我對呢件衫有啲情有獨鍾，我唔想太荒謬。係，我中意冇領，但係我頭先見佢頭先着幾多件冇領之後，哇！啪一聲喎，你擺翻低啊！唔係，冇嘢，唔得。呢個唔好夾硬嚟，唔好夾硬嚟，係啊，唔好夾硬嚟，係唔好夾硬嚟，冇事。我再去揾其他衫。Anson 就中意呢啲啦，唔知你着上去好唔好睇咧？通常你咁高咧，着上去都好睇嘅。第一次有個正面嘅詞語就係高，有個正面啲嘅。但係點冇咁多嘢講，冇時間啊，大佬！喂，你咁樣好似嗰啲，你唔好，你個樣正常啲。我曾經俾人用支槍指住我個頭，我發誓，我呢一世都唔會再俾人指住我個頭。係咪好似 Mark 哥啊？冇人理我。如果你去見你嘅女朋友嘅爸爸嘅話，個爸爸着邊件衫你會覺得佢好有 taste 啊？OK 啦，就呢個。好，就呢個。我最中意有窩釘嘅鞋㗎，我真係好中意有釘釘嘅鞋。佢突然間提醒咗我要揀袋啊！哇，呢個袋完全係 Anson 會用嘅袋嚟㗎喎。攞住先啦。遲到喎，要等懲 lift 罰啊！等咗好耐 lift 啊！要有懲罰冇計冇話有懲罰咯，好辛苦㗎，人哋寶寶幫我揾衫。
最緊要係冇我個 size 係咪？唔係，即係要 OK。我哋第一 round 已經完結咗啦。我有個 mission 嘅今日，其實因為啱啱咧小助手 Lily 咧講得好好，我係好想令到 Bella 重新愛上小丸。咩意思先？而家唔愛咩？好愛，但我想令到你有好初戀、好心花怒放嘅感覺啊！如果要去翻初戀，就要減翻20公斤先。OK 嘅，OK 嘅。其實我由細到大都有個時裝嘅夢，係其實我係一個 model 嚟嘅，我覺得自己唔係講笑，係啊。咁其實咧我細個中意打扮嘅，可能後生啊嘛，咁大家都即係年輕過啦。咁年輕嘅時候都會去行街啊、買衫啊，同埋嗰陣時比較瘦啊嘛，瘦就有啲心機打扮。當我肥咗之後就求其啦，係啊，即係可能同埋加上可能已經追到 Bella 啦，我唔需要打扮。即係我連頭都有陣時我頭都唔 gel 啊，咁樣底衫拖鞋就出街啊。佢冇嫌棄你咩咁樣？可能我內在嘅魅力太強大啊，所以唔需要用外在嚟吸引佢咯。好，咁而家咧就有請小丸去試我嗰度先咯。好啊，你先 OK 啦。 Go！ 等陣間見。哇！喂，真係 OK 喎！竟然有帽係啱你戴嘅。私安然的 Paul， 咩啊？因為我唔知佢係咩國籍嘅人，所以我要用晒英文啦、日文啦、普通話啦同埋泰文。Paul 係爸爸，我頭先即刻 Google search 咗。係喎，Paul。講完啦，係，係咪震懾到你啊？係咪好潮童啊？好潮喎，喂！呢一個 look 咧，我都幫佢改咗名嘅，因為啱啱聽到 Bella 改咗名，我冇理由執書噶嘛。呢個 look 就叫做暗黑係 Daddy，Who's your daddy？ 咁咧就係有呢頂好 Daddy 嘅英倫帽啦，係咪嗱？間條啦，咁啊襯翻下面咧 MM 呢一件佢最 signature 嘅呢一啲破壞解構風，但係又有啲斯文嘅恤衫。咁其實呢一件恤衫咧喺泰國咧直接可以當係外套㗎啦，即係去啲商場攝親嘅話，你就可以披一披呢件啦。咁裡面着翻 T 恤都 OK 嘅。咁係另轉個面嗱，就見到最 signature 嘅呢4點啦，淨係呢4點都震懾到阿未來女婿啦。咁呢一度咧就會見到咧佢呢一啲位咧其實係好似佢係西裝外套反轉出嚟嘅一啲小 details 位嚟嘅，咁呢啲咧都係 MM 好 signature 嘅設計元素啦。咁就係側邊就襯翻頂帽嘅間條，下面咧就幫佢襯咗一條咧好闊，因為咧我好想睇小丸着呢類型嘅褲啊，因為呢啲咧就係好闊啦，但係咧個質地係好薄嘅西褲款嚟嘅。咁呢條咧係山本耀司嚟嘅，所以你見到好多 please 嘅皺摺喺度咧，就令到着落去個 volume 好似好大。嗱呢條咧小丸係有鬆添喎，係咪？鬆啊！正，跟住咧再加埋 MMY 呢一對用岩鞋，成個 total look 正唔正？個袋咧？個袋咧就係 Jackie Moose 嘅，咁我覺得，咦，裡面又可以裝阿未來女婿啲禮金啊，佢又可以一袋現金咁樣夠大係咪？夠大啊！美金唔該。正，現場觀眾話要加多副超。哇！唔好嚇我個女啊！哇！可唔可以？哇 Hello， 私安然的 Paul。你個吊牌，你係咪手牌？俾個女婿見到你，俾個女仔見到，咦？牌係咪要 refund 啊？準備去 refund，着完一次去 refund。好 weak 㗎即刻。知道外父其實係冇乜錢㗎啦。呢一個咧係有名堂嘅，呢套衫咧就係我係和藹可親，但係我不好嘢嘅，係啦，因為咧我想傳遞到得咪啊？企唔穩啊，要扶一扶。年紀大要扶一扶。第一次去見呢個女嘅男朋友嘅時候咧，想傳遞其實佢都好 nice 好 friendly 嘅上半身，
咁但係咧，如果咧你惹我個女嘅話咧，你就死硬㗎啦，咁就要露出你個釘釘係啦。一腳硬爆佢。冇錯啦，我無法可以好似阿 Chris 咁樣唔專業咁樣介紹你個 outfit，但係咧大概咧就係上半身咧就係咧著到好似好年輕咁樣樣啦，咁然之後咧配埋呢個，我覺得頭先見到呢個好靚嘅呢個褲啦，我覺得佢真係好適合着呢啲褲。係好顯瘦喎。係咯，唔明點解你着呢唔着呢啲啲褲好顯褲？瘦喎。熱啊，係好熱。同埋呢個上半身咧，我係問咗小幫手咧嘅意見嘅。我話如果你第一次去見你嘅女朋友嘅爸爸嘅時候，你覺得邊件衫睇落去最有 taste？去介意呢件衫？係啦。咁然之後最後呢對鞋咧，其實我覺得係要，因為佢個體型比較大啦，所以我要去嗰啲係啦，唔係嗰啲大嚿啲嘅，配翻一對大嚿啲嘅鞋啦，同埋上面啲釘釘其實我自己私心中意，鞋上面有釘釘嘅，係啦，就係咁樣樣啦。有冇佢當初追你嗰個 look 㗎？嗰個 feel 係？冇啊！呢個已經似出嚟上班，但係下身就係走呢個型格路線咯。但係同埋佢從來都唔會着呢啲鞋嘅，係啦，所以俾個機會你試下。有冇令你心動嘅感覺？企度。有冇令你心動嘅感覺？有啊，個心跳就想出嚟，真係打呢一打。OK，都好。好啦，第一 round 咧已經順利完成啦，咁我哋去埋第二 round 咧，先一次過由小丸去揀佢覺得今日邊個係勝出嘅優勝者啦。咁第二 round 嘅任務咧就爆啦，知道佢哋兩位咧即將會去睇 G-Dragon 嘅演唱會，所以第二 round 嘅任務嘅情景題就係、假如 G-Dragon 邀請小丸去做一個暖場嘉賓，究竟你嘅衣着又係點樣咧？我期待玩呢一個，期待玩呢一個。會見到一個全新嘅小丸，呢個應該係大家都冇見過嘅事嚟嘅喎。有幾癲得幾癲。 1、2、3都係限時20分鐘，Go！出發！好，小丸啱啱你完成咗第一 round，你覺得你而家私底下你其實你中意邊套多啲？你可以講。我自己咧私底下你應該會中意咧 Chris 嗰套多啲，因為 Bella 嗰套咧太成熟啦。我男人40都仲係一枝花啊嘛，唔應該咁成熟嘅，我應該係後生啲嘅打扮。第二 round 咧，作為 G-Dragon 嘅暖場嘉賓咧，我一定唔可以俾佢丟我嘅臉嘅，所以咧我決定今次真係要好用心，比起上一鋪更加用心揾佢嘅衫，一定要誇張啲啦，浮誇啲，但係又唔可以搶走我偶像嘅風頭，要後生啲 casual 啲嘅。入邊咧着呢個，呢個好靚啊！呢個有啲似 G-Dragon 嗰個花嗰個 Daisy 初嗰個，着呢個外套都好啊。好啦，就呢件外套啦，然之後入邊嘅 T-shirt 呢個都得意喎，呢個應該着唔到，好靚啊！呢個我覺得好靚啊！好啦，揀好咗件外套之後咧，就要揀佢嘅入邊啦，同埋下身啦，同埋對鞋嘅，即刻去睇下先。頭先佢哋話地牢咧有好多好誇張浮誇嘅嘢，落去睇下先。我今日都做咗好多運動啊，大佬，行嚟行去。我嘅對手喺度，佢揀緊嘢啊！我話我個對手，我已經見到我個對手喺度揀緊嘢啊！喂，呢件你老公得唔得？實得㗎，實得㗎 See through 幾好喎！入邊唔着嘢嗰隻啊嘛，着嘢咯，仲我驚佢嚇親 GD 啊！係啊，驚佢嚇親 GD 啊！係啊，咁要得體啲嘅。係啊，但係又唔可以搶咗 GD 嘅風頭喎。咁又係。哇！呢個仲唔係舞台嘅王者，但係佢塊面咁闊喎，你要考慮佢嘅面型喎。而家撐爆咗。佢笑而佢點咗頭，但係冇講嘢。我頭先幫你挑選緊條褲啊，你試下。呢個你應該啱着㗎。但係 GD 係極繁主義嚟㗎嘛，應該 OK 嘅。不停自言自語咯，全程佢完全冇回應過我咯。答唔到爹，答唔到爹。如果 G-Dragon 真係邀請你去做呢個暖場嘉賓，你會唱咩歌咧？我覺得我哋要將香港嘅 rap 發揚光大。我諗我會唱尹光嘅歌，去話翻俾你聽。我哋香港都有 rap 㗎。邊首？都係第過幾首啦，小李阿爸嗰啲啦。
你唔可以咁樣丟 GD 嘅架，大佬。你代揾表歌好犀利啊！廟街歌王嚟㗎。 GD 好中意着皮鞋喎，有啲咩皮鞋可以上到 GD 嘅舞台咧？呢套都好靚，其實。配合翻個主題好唔好？配合我哋係做 GD 嘅暖場嘉賓，唔係模仿 GD 嘅。GD 中意着你都要襯翻人哋噶嘛？我唔係模仿佢啊，你要唔係佢中意着皮襯返人哋鞋啊嘛，我就要着皮鞋。唔通你着對拖鞋上去咩？雖然呢對都幾靚，好似好舒服咁。但係頭先嗰對鞋已經着咗一次啦喎，嗰對鞋好百搭，呢對鞋大家可以考慮下，呢對鞋真係好百搭，可正式，可上台，可出街。定係要着呢啲啊？哇！但係你着呢個咪顯得 GD 好矮咯，GD 本身已經唔高噶咯。作為一個 fans 嘅真心心聲，我係真 fans 嚟㗎，唔係盲粉。梗係啦，佢唔可以搶走 GD 嘅風頭㗎。我會唱得走咩？咁你覺得你嘅對手，你點樣形容阿 Chris 咧？你覺得佢最大嘅優勢係咩咧？我覺得佢最大嘅優勢係越時裝無數，同埋佢有佢嘅 fashion sense 喺度。係啊，佢係應該係我睇過咁多個 YouTuber 入邊男性嚟講，因為 fashion sense 係最強，佢係一個好強大嘅對手。你唔可以咁快就長他人志氣嘅喎。我覺得有牙都會睇得出呢件事，只需要睇下我今日同佢嘅打扮就知道高下立見。第二 round 呢個 G Dragon 嘅 topic 咧，其實就真係難度會高啲嘅，因為咧 G Dragon 俾我嘅感覺係超級 colourful 啦，然之後咧可以襯好多 accessories 啊，好癲啦，可以玩到。咁要做暖場嘉賓咧，當然就唔可以失禮噶嘛。同埋咧，我覺得佢換味咧可以勁過啱啱嗰套 look 咧多好多嘅。我決定而家就落去 basement 睇下有冇啲奇奇怪怪嘅出 show 衫先。咁呢一度嘅 basement 咧係多啲古古怪怪嘅衫嘅男裝衫。我有陣時咧即係慳錢家族咧，就過嚟試下衫玩下 look 嘅啫，我就冇買嘅。係喎，嗱。V 好中意嘅。係喎，唔係啊 ，G Dragon 都好中意嘅喎。喂，G Dragon 成日去買呢一個 brand 㗎，阿 V 都係啊。咦，咁 Anson 可能要再留意下喎。喂，呢個靚喎，有啲 vintage 感，我中意咯。但做暖場嘉賓就要再誇啲啦。哇，好得意啊！啱啱過咗中秋啦已經。隔離呢一頂帽都好正，我係完全幻想到 GD。帶住佢去機場嗰啲 look 咯，好靚啊！呢一個行街咧真係好易分心咧，想睇自己啲嘢咯。你睇下呢件恤衫，喂，完全寫咗我個名，好靚噶啦！咁樣呢個 look 超靚，唔知小丸 handle 唔 handle 到呢一啲咧？好似揾咗佢嚟搞，如果叫佢着呢個，哇！襯埋呢一啲手套。仲唔係登台，話俾你知，成個 total look，哇 ！SM 喎 ，SM 風，賣俾佢龍遠泰華。你同 Bella 有冇興趣咁樣玩先 ？SM 風，搞掂，佢哋揀完啦，我而家換咗阿 Chris 嗰套衫先。好，Go！哇！哇！你要唱 G Dragon 啲歌出嚟。Yo， 大家好，我係 GD 嘅暖場嘉賓 GG。GG，今次 GG 啦。光加熱就等於火，火加光就等於我。今晚交給我。佢太開心啦，玩得。正，拍緊小助手，幫大明星登場。呢個大明星嘅待遇啊！哇，好多專人服侍大明星嘅待遇。我哋可以攞翻少少紅色嘅出嚟啊！哇，好勁啊！跟住呢啲位，我哋可能輕輕攝少少入去。但係溝唔到啦，我哋有啲尷尬，因為我呢度溝唔到。咁樣 OK 嘅，咁樣 OK 嘅。好啦，嗱，大家見到呢一個 look 咧，因為啱啱咧小丸喺 opening 嘅時候，佢講咗一句，佢話可能可以做到 Wyman feel。哦，係咪啦？原來就係咁。嗱，我就諗，如果要 Wyman feel 嘅話，又要浮誇得嚟，但又要好 fashion，但又要好型，又要登台喎，咁但係又唔可以。但係其實我覺得你咁樣咧都已經搶晒 GD 鏡咯，係
係嘛？唔緊要，做暖場嘉賓就係要為咗出名啊嘛，係咪？唔緊要嘅，大家睇下頂帽先，嚟，幾有藝術家嘅氣質。GD 就係一個藝術家嚟噶嘛，係咪？呢啲潑墨 feel 啦，下面哇 Y 紋再加 GD feel， 哇！再加埋我哋有一個小絲巾啦，因為咧 GD 係好中意攬絲巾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就咁樣，咦嘟，我覺得重點咧嚟咯喎，哇！做咩嘢啊？你想露鞋？露鞋嗱，呢條牛仔褲咧，我覺得都係好 GD feel 嘅。咁佢係 Etny 嚟啦，咁咧雖然看似普通，但係咧佢做啲泥濘嘅效果嘅，就有啲少少做舊 feel 啦。咁所以咧成件事上面就好似好 grand，一個超級有錢人嘅感覺，下面又襯有啲爛溶溶爛笪笪嘅感覺，咁就做一個 total 嘅 fusion look 出嚟啦。呢個加埋 Balenciaga 嘅眼鏡，仲唔登台？後面嘟，我係唔知佢寫咩字㗎，我唔理佢啦。有啲紅色，有啲塗鴉，好反叛啊！我覺得成個就係 GD 嘅反叛感覺啊！所以你而家 feel 唔 feel 到自己好反叛？ I'm a bad boy。如果你唔唱呢句真係好正，我啱啱就想講，我老公咁型得唔得㗎？但係你唔要唱嗰句，你唱其他歌，你唱 G Dragon 啊 Get your crayon，Get your crayon。好啦，得唔好出聲，唔出聲，最靚 OK 仔，唔出聲最靚仔， OK 好有型喎！你呢個轉個圈嚟睇下，不得了，流口水。哇，不得之了！喲，大家好，我係今日 GD 嘅嘉賓 GG。一起出走感覺多好，連黑黑女女也去不到。點解 G Dragon 會唱咗陳冠希嘅？點有啲廣東歌啊嘛，喂，壞孩子的天空我撐。係咯。唐伯虎咁樣，呢一身 GD 暖場嘉賓嘅裝束就係有型得嚟，又唔可以搶咗 GD 嘅風頭。我覺得呢一出嚟已經霸氣全無。霸氣全無，你係咪講錯咗？唔係霸氣全無啊，係好有霸氣，充滿霸氣。唔係啊，因為咧係嗰個頭先阿 Chris 嗰套咧霸氣勁啲啊。哦，係啊，但係你呢個咧係即係 casual 得嚟咧，有好多 details 咁樣啦。首先由頭開始講起啦，頂帽係啦，頂帽係帽子界嘅愛馬仕 Kessler。你 show 啲 detail 出嚟啊！呢兩個邊邊啊，唔好意思啊，唔係梳唔係好熟悉嘅，你叫咁啊？好似馬邊如花喎你而家。咁大鑊，我唔可以丟大家嘅架啦。作為暖場然之嘉賓，後太陽眼鏡係 off white 嘅，然之後外套咧就係影住呢度。時報呢個係 Chris 嘅外牌啊，佢又充滿住呢個珍珠嘅 details。我揀佢就係因為啲珍珠，你唔覺得啲珍珠咧好似 GD 嘅小雛菊嗰個 logo 咁樣樣咩？哦，係喎，係啊，係啊。然之後呢條褲，我記得呢條褲衫都未講褲，啊，唔係好講衫先，呢件衫你唔。想講件衫係唔咪？係，呢件衫我想講，呢件衫咧係同對鞋係同一個牌子嘅，係三元康裕嘅。你見唔見到？其實佢哋有相同嘅元素喺度，呢度釘釘啦，然之後呢度又係有啲釘釘啊、閃閃片啊、有心心啊咁樣喺度。到條褲啦，條褲就係現任 Dior 嘅設計師 JW Anderson 自己出嘅牛仔褲啦。見唔見到個 cutting？即刻着到佢成個點樣啦？瘦晒啊，又瘦又高，大長腿想點？冇啊，真係好靚，你呢條褲着得來。點樣啊？收返有冇你心動嘅感覺？有啊！一諗起你可以做到 GD 嘅暖場嘉賓，我就覺得你好勁啊！ Get your crayon，Get your crayon。係咪就係識得呢個？就係識呢句啊，就係識呢句，真係唔好意思。咁你有咩評分嘅準則啊？評分嘅準則啊，睇下突唔突出我嘅長處同埋收埋我嘅短處啦，係咯。
係咯，應該 OK 嘅。喺正式宣布賽果之前，要特別多謝銅鑼灣 IT 借出場地，等我哋幫小丸大變身。話咁快咧就完成咗2輪嘅比試啦。小丸，你作為一個被改造嘅 model， 而家有心水未？有啦，顯而易見。咁我哋3聲你就舉起你覺得今次勝出嘅贏家。點解要十字緊扣咧？情況咁嘅咩？我有啲係要計十字我都心跳咗一下。 BL 有心跳嘅泰感國覺。 BL。仲有吸引力，新 CP 有吸引力。好，3、2、1。哇！你今晚翻去跪玻璃喎。唔係，我都要老實嘅，老實嘅。好，講下原因。點解？因為第一件咧太熱啦，係啊。太熱啦，因為嗰個同埋嗰個係即係我平時嘅 style，即係我平時翻工嗰啲單衫保守啦我太保守呢啲，同埋太成熟啦。我都係一個 young boy 嚟㗎嘛。 OK。太成熟咧，唔係好適合我咯。OK，young boy。而第二件咧 GD 咧，其實我就比較喜歡你嗰個多啲嘅，但係 Y 文風咧都好貼切係咪？光加熱到好，令到我好火辣辣。好啊係啦，第一合係嘛？係啦，如果單計第2回合咧，我係會揀你嘅，因為我都中意牛仔風啊呢啲係謝霆鋒平時又着到出街咁樣咧但係因為佢要講總體啊嘛，係總體咧第2回合你哋差唔多，你高少少，但係如果總體2個回合咧，咁就Fair Chris 贏啦。 Popcorn time。因為我都覺得，好但係反而我覺得佢第2套 GD 嗰個係100分，係嘛100分嗰個真係，係嘛？好適合。 Y 文風，浮誇 Y 文風。好啦，我哋今個第一集嘅大改造完成啦，咁希望我哋之後會有更多集數啦。會唔會有啲 YouTuber 或者啲素人嚟應徵？我哋都唔介意㗎。係咪啊？你係嘛？我好想幫 Bella。好咩？係啊，因為啱啱睇咗好多女裝咧，我覺得我好想 Bella 着俾我睇，一定好型。等我超型再努力減下肥。咁同埋咧，觀眾咧，我哋嘅花生醬都係一齊投票嘅。你覺得今日邊個勝出？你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同埋你最中意小丸邊個 look 咧，都可以話俾我哋聽嘅。咁我哋下集再見，去肚餓啦，我哋要開飯。係要開飯啦！好啦，拜拜。拜拜。